今日好開心啊！又有兩雙龍出海，師傅快啲介紹你個非物化遺產啊，同牛腩麵一樣喎。牛腩麵，都係嘅，有好多呢類型嘅。咩叫非物質文化遺產咧？就係話即係一般係啲手藝啊、知識啊嗰啲咁樣傳承落嚟，叫非物質文化遺產啊。哇！今日開心啦，喺師傅嘅地方啦，風涼水冷啦，又正啦風水。咁我哋之前又同阿飛龍傾過啦，關於星獸啦，又貼過下啦，即係呢個貼咗邊個贏啦？即係我哋嘅結果。大家都知道我哋啲頻道好多嚴明熙 fans，好多專業粉噶嘛，師傅都中意嚴明熙嘅嗬。OK 啊！我哋又會講下，不如大家都研究個名咁火下，係咪都有啲原因？或者究竟改名嘅時候有啲乜嘢即係注意地方啊？啲咩攞啲嚟睇下咧？咁樣都八卦下咁樣。喂，師傅，不如講下九運啦。九運嘅特色係咪真係咩都要火字咧？九運特色啊，又唔係喎，我哋其實要跟你個八字喎。如果你八字要火嘅話，你咪改啲名多啲火，或者任何嘢都係火咯。哦。但係如果你八字忌火，你就唔好搞咁多火落去自己度啦。點為之忌火咧？其實我哋八字裏邊有5個五行㗎嘛，有金木水火土。我哋睇邊個五行係最多或者係最少。通常最少嗰個五行，我哋都係會需要嗰個五行嘅機會都比較多嘅。哦，係啦，如果唔係你想詳細知，就梗係要揾我啦。啲龍師傅精讀班係咪啊？冇錯，好緊要。咁我想問啊，咁有啲人咧話咩忌火，但係火又係財，財又唔會忌，咩意思咧？忌火係財，唔係睇你多少嘅咋。財多，我哋有叫做財多身弱，富屋貧人啊。就算你財多都係。你睇落好似好風光咁，係孭唔起啊！咁有冇啲人會中途轉格嘅咧？由財咩身弱變身強嘅咧？我就冇用呢個方法嘅，因為我以前學嘅其中有一個師傅有教呢套，但我發覺其實我認為唔用嘅比較好咯。喂，飛龍有冇涉獵下呢啲風水命理玄學？比較少啲啦，可能係啊。我太八卦添。唔關事，本身我爸係好中意研究嘅啫，係啊。我爸以前有跟老師學嘅啫，係。咦，冇算過你可能都啱學下呢啲啊？但係我發覺佢係學藝不精嗰隻嚟嘅啫。好搞笑啊！即係唔係個梯都得，冇辦法。咁因為我頻道就講音樂啦，師傅講開玄學啊，咁阿飛龍又係講音樂，又講時事噶嘛。咁嚴明熙其實咧好多人都好中意嘅，即係無論係長輩啦、同年紀嘅啦，咁個名係咪真係改得好啱九運咧？係好啱嘅呢個名。首先我覺得佢嘅人咧好有魅力先啊，係嘛？好似阿王菲咁樣。好有少似，都有啲嗰個魅力係嗰個類型嘅。咁其實呢啲咧都好吸引人㗎根本。再加埋個名嚴明熙，好得意喎，3個都係火喎，嚴啊2個火，明就係光明個明，其實都係當紅火啦，係咪？個熙熙字都係火光，係啊，都係火。即係逢親4點㗎就係屬火啦。係啊，所以呢個名應該係特登揾人改嘅。哇！個師傅都幾好，我覺得都幾好聽添，幾響添喎。係啊，所以係呢個，不過其實都要佢有自己咁嘅運。如果佢冇咁嘅運，就算你改咗個名，我哋都係叫加強個數嘅啫。你就唔會去到咁一線咁犀利嘅。基本上。咁講真，而家佢啱啱轉接啦，即係話續咗約就唔續啦，咁樣就當係即係獨立嘅歌手自己開公司，係咪都 OK 咧？定係寧願拍一個大啲嘅碼頭咧？呢一個名啊，嗱，我從個名去睇先啦。呢個名咧屬於要幫一啲大公司，或者幫佢嘅老闆去成功，咁佢自己就會更加成功嘅。即係好想 win win 咁樣。係啊，要 win win 嘅。如果佢獨立做咧，反為冇咁好嘅呢個名。獨立做冇咁好。咁即係要好快又要揾翻間公司。其實嚴明熙一路有講嘅係話，而家唔係唔穩住，不暫時係咁樣啫。睇定啲係啊，任何嘅合作模式佢都話有可能嘅，係啊。而家就 OK，因為自己自由啲啦，咁你咪可以享受下自己自主啲，或者自己決策嘅成分多啲咁樣咯。但係睇落係咪遲早都會就拍翻呢啲大公司？如果從個名度睇係會嘅，係啦，應該會係拍大公司，咁佢會先至會成功啲。其實佢咧個八字我哋咪喺維基度睇到嘅，係咪？個得出嚟結果原來佢係啦，原來佢個命咧真係需要火㗎。
我就本身係屬火嘅都。唔係，本身唔係屬火，但係佢要火，佢本身屬水，但係佢要火。咁如果冇火嗰啲人身體嗰啲人點樣㗎？虛弱啲。如果你嘅成個八字都冇火，第一個人真係虛弱啲，第二係一劈嘢唔夠上進心嘅，你唔會出嚟參賽。唔係好起勁。唔起勁嘅，你唔會出嚟參賽嘅。佢就因為咧，其實佢本身個命雖然要火，但佢行緊嘅運係好強嘅火啊！所以佢根本就行緊運㗎。嚇，犀利喎！因為話佢幾時先至會轉一轉，唔係火運咧咁啊？我哋咧10年就轉一次嘅。咁其實佢而家都仲一路行緊咯，係啦。哇！犀利，即係一個好爆發嘅時候嚟㗎，好似好紅啊咁樣。係啊，行得好早啊呢個運，所以如果把握得好嘅話，即係繼續一路上嘅話咧，個成就將會好高。但係呢個真係睇佢個人嘅把握啦，因為個運始終係。即係我哋叫10年河東10年河西啊嘛，係嘛？佢一定會轉由好轉唔好噶嘛。如果你上咗去，你喺個平台嗰度嘅話，你唔會突然之間跌落嚟跌得咁快咯。飛龍你都見過，其實有啲 case 有啲係好有潛質好好，突然間個女星可能佢生仔，突然間有啲情緒問題，都有呢啲咁樣噶嘛，會影響噶嘛。我怪唔知我見好多啲 artist 10年就轉一轉啊嘛，40天王都係10年到啫嘛，跟住又轉咗成年上嘅真係。你好難咁樣落去噶嘛，係嘛？好難嘅，即係一晚阿譚詠麟嗰時都係10年，跟住4大天王咁樣。係咯，只不過佢哋喺個平頂可能做大啲嘢，或者貢獻下個樂壇。咁我又諗下，咁有啲人未改完名又唔改名，都撈到亂晒。咁原本佢個名咧叫黃咩啊？黃嘉欣嚟，黃嘉欣，咁係咪都係邊個嘉？嘉頓個嘉，百佳嘅佳。哦，佳。係啊，黃嘉欣。黃係三畫黃定係江夏黃啊？三畫黃啊？嗯。1、2、3、4，辛金。咦？呢個名就唔得喎。所以一定要改咯。所以一定要改。呢個名啊，金同木啊打交，木同土又打交，大家係咁打到七彩。所以佢改個名對佢幫助好大。好嘅問啊，咁師傅話黃嘉欣個名原本三畫黃啦，嘉欣係咪冇咁有力咧？呢個名？黃嘉欣啊，嗱得出嚟結果係辛金月木幾土喎。呢個名咧金木相大家交戰嘅喎。咁啊月木又克己土喎。咁呢啲唔係一個好名嚟嘅。哇！咁即係改得好喎，其實都。佢係專登改嘛啫。咁即係其實有啲因緣際會先得喎。要啊，咁你又要可能遇到某位師傅，佢又即係真係幫你改到嗱。我大膽咁講，黃嘉欣呢個名咧，唔會贏啊你。啊，佢咧即係佢如果用呢個名咧，一定冇而家咁好成就嘅。第一，第二，因為月木克己土呢啲係中意小圈子運作。咁即係話咧，蛇羅羅嗰班小朋友集埋，唔中意見人，唔中意同人 social，成日都係得嗰2個朋友。哇！其實佢真人係咪咁？你哋知唔知㗎？喂，阿飛龍佢原本係參加同造星嘅，參加唔到㗎嘛係咪呢個名咧？年紀啊嘛？唔知未夠年紀。其實好多都係一係未夠年紀，一係咧之前全民造星成日都係。參加啲男啫嘛，佢唔俾啲女玩嘅。咁得意嘅。所以其實即係因緣際會，佢又改埋名，又走咗去無線，又啱啱有呢個比賽。係啊，即係都整定㗎。好多嘢都整定。哇！好笑喎，即係其實係咪而家好興改晒名先入行？其實我見好多都係嘅，包括其實我都有幫啲 artist 改電話號碼改名嘅。電話號碼又係另一樣嘢嚟嘅，即係我知道之前8運仲有啲8、6啊、8啊咁樣㗎嘛。而家9啊咁啊。點啊9啊4啊1啊4咁啊？你點啊而家？都唔係跟個八字需要嚟改嘅。冇亂咁改。咁如果之前全部8嗰啲，係咪應該要改咧啲電話咧？其實全部8嗰啲又唔嗱，要咁樣講。如果你真係88888，一定係一啲唔好嘅電話嚟講。呢啲係破財嘅電話嚟嘅。所以你見到好多有錢人都係88888嘅，但係佢每個月使錢咧，使到即係你見到你都會好恐怖咯個感覺就。怪之咁恐怖啦，使錢使得。係啊，佢就最中意揀嗰啲888咁樣嗰啲電話。哦。所以如果你冇錢咧，你就千祈唔好改888嘅電話啦。係好搞笑。咁而家即係而家咁樣講翻啦，而家好似9運好似啲嘢嚟得快啦，咁係咪阿嚴明熙都係啱唱歌，定係本身係啱拍嘢，定係總之係娛樂先啱啦？佢其實主要咧就係有桃花緣啊。即係話觀眾緣啊！嗱，佢嘅觀眾緣嚟自佢嘅下屬位，
因為明熙兩個字加埋24畫，咁呢個下屬位係代表咩咧？就代表觀眾咯，就好簡單啫嘛。觀眾嚟生佢喎，咁即係觀眾對佢即係好中意佢，好喜愛佢咯，係啦。我都喜愛。係啊，咁而係啊，我都 OK 啊，我都係啊，係。覺得我想攬下佢咯。同埋我覺得好叻啊！一個咁細嘅小朋友，係啊，喺我睇嚟係一個小朋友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哇，好叻！我覺得呢啲真係，其實好多啲前輩啊，例如我見阿 Chris Babida 咧，你知唔知啊？早前拍咗條片，佢直頭話係近呢20-30年真係最勁嘅女歌手。係啊，真係勁嘅。係啊，好難。佢噏到係梅艷芳之後就佢。係啦，我都係咁講，都真係實在，即係嗰年代就話放，而家就真係好明顯係佢。係啊，但係佢一定要拍間大公司喎，我認為呢個名係啦，會更加出色啲。係啦，即係唔係佢唔係林家謙啦？係林家謙係喎，真係。邊個林家謙？林家謙都好好。係啊，我哋下次可以再研究。即係我哋話點解？嗰個係簽公司嘅。會做咧，佢唔係睇好多，即係聽好多歌啊，睇好多，但係佢就會選咗出嚟咯。哦，嗰下勁啊嘛！犀利係啊！咁嚴明熙會唔會話突然間就結婚嘅咧？哇！呢個就要好詳細先睇得到嘅。我哋要着睇埋啲八字嘅嘛。睇八字。不過佢行緊運嘅時候咧，就結婚機會率都高嘅。係啊，係行運嘅時候先會有機會結婚嘅，其實。哦。係咁樣。或者當年許冠傑、譚詠麟嗰啲實都結咗婚。哦。不過譚詠麟結婚我哋唔知啫，真係。係啊。係啊。佢好似係唔知81定82年嘅，佢未大嗰時已經結咗婚嘅。睇下嗰個人點選擇。係啊，睇佢自己選擇咯。有啲位係咯，我覺得結離婚呢個結離婚嘛。結離婚。好早結㗎。鄭中基嘛，我知鄭中基有，但係都唔算早啊。你做咩？都嗰時紅到好犀利結㗎。係啊，冇人知啫嘛。係喎，唔知我就係。係喎，真係行運可能係結婚。係啊，好多時行運先結婚，行運先生仔嘅，係咁樣嘅。不過千祈唔好啊 ，OK。另外仲有即係嚴明熙個名喺外格啊，我哋有個外格，即係話係人哋點樣睇佢，就係話覺得佢即係好有桃花數嘅一個名咯，又係好中意佢咯。其實好多artist 咧都係有呢個數，所以如果改名你想話係走娛樂路線咧，最好個名裏邊咧有23或者24，即係你加埋啊？係，即係總之，即係計出嚟好似我啲咁計啦，計出嚟加埋之後有23、24嘅數咧，咁呢啲都係容易得到觀眾受落歡迎嘅。我真係未必係嚴明加埋，可能係明熙加埋。係啊，都係嚴明加埋都可以係。都可以。哦。係啊，或者嚴同熙加埋。咁如果識個 YouTuber 係咪都需要咧？要啊，所以其他嘅 YouTuber 其實你可以改下呢啲嘢。廿四。我有好多公司改名啦，係啦，即係佢哋都需要咩噶嘛。咁啊啲 YouTuber 改名啦，咁好多呢類型都有嘅。我幾得意喎！咁譬如好似阿希神咁樣啦，希神風涼話，咁佢哋計希神啦定係計風涼話咧？即係個台要呢啲名，咁佢計翻自己嘅台名啫，就唔關佢本人。關事台名啫。名應該唔關事嘅嘛。其實自己為主嘅。自己為主係啊。係自己為主 OK。吸引力啊，各樣都有靠自己。咁當然啦，佢都有英文名嘅，咁但係應該唔會影響太多。佢英文名叫咩？我支持。GI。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月木。佢真係姓咩話？姓黃。姓黃嘅三畫王。三畫王。1、2、3、4。哦，呢個名好差喎。都係人，唔好嗌咁多咯。呢個名唔啱佢。係啊，唔好叫啦。呢個名，好似係咪中意梁詠琪先叫支持嘅？係喎，通常打支持你都會彈梁詠琪出嚟。係啊。哦，咁支持梁詠琪得唔得㗎？其實。如果即係改咗。改咗咁滯啦。但當年係有啲奪面點事件啫。奪面相都。係啊。咁叫翻中文名咯，勁啲個名係啊，梗係中文名好啦，嚴明熙好多。叫嚴明熙啊。支持一般嘅咋呢個名。哦。哇，咁都犀利，英文都睇到喎。點解喺玄學嗰度英文都睇到咁犀利？我將佢嘅筆畫數化翻做我哋個10個天干嘅五行，睇下佢同個姓氏嗰個關係係點樣。咁咪知道究竟呢個名對佢有利定係不利咯。咁嚟緊係咪佢有冇話啱唱快歌啊，定係慢歌啊？有冇睇到啲咁嘅嘢㗎？
咁呢個又睇先，佢其實都係屬於文靜啲嘅名嚟嘅喎。如果嚴明熙嚟講，都係即係唔係好 rock 嗰類嚟。佢會唔會唱 rock 嗰啲嘅？唔多就係啊，佢唔係已經佢慢歌勁啲嘅。係佢唔係妹姐嗰隻咯，係飛啊！你妹姐個名都睇得到啊，百變梅艷芳都有數喺裏邊嘅，因為有個某個數而令佢需要百變嘅，先至會成功。當年我睇過你啲雜誌講妹姐佢係一定要百變嘅。係啊，咁我都算過先咯。因為其實梅艷芳第一年嗰個剎那佢唔係百變嘅，第二年佢出版嗰個都係。係啊，都係長頭髮好文靜啲嘅，係啊。但收尾話唔夾喎，唔知係咩情況唔夾，唔知係咩名。應該有高人指。係啊，佢要不斷變，佢先會越嚟越成功。反而嚴明熙就唔係變嘅，係似方面啫，個方面啫，但係就唔係形象上邊。唔係形象。係可能嗰 Crystal Clear，即係今生今世都係慢慢地嘅歌。都係嘅。嗰啲技巧先至有位擺出嚟，咪唱快歌擺唔啲技巧，又真假音又成咁樣飆出嚟。唔係唱愛情陷阱都要變慢咗嘅。係，哇！咁呢個都係一個好明確嘅，我即係我哋都講好多嚴明熙一啲唱歌技巧。咁實在係唱咩領悟啊、今生今世啊、飛飛嗰啲先至有啲嘢擺到落去嘛。如果唔係你擺啲咩技巧落去咧，又頭腔又咁。即係佢唔係阿 Jam 嗰類咯。係阿鄧紫棋嗰啲，鄧紫棋巨肺嗰堆咯，但係情緒都 OK 嘅嘛。我好擔心啲小朋友啲情緒嘅，其實因為見到好多歌手係因為情緒影響得幾細嘅。其實呢個名係有少少情緒問題嘅，係啦，因為佢中間嘅數16數，咁其實呢啲咧嗱，如果佢藝員做拍戲嗰啲咧，好多都有呢個16數或者26數、36數，因為點解佢好容易投入咗個角色，忘記咗自我。咁如果佢呢個名因為24雖然係桃花數，但係呢個咧屬於係居安思危嘅數嚟嘅，所以個人咧就唔係話好開朗嘅一個人嚟嘅。咁再加埋嗰個16嘅話咧，其實係會影響佢嘅情緒。咁同埋佢唔夠活躍嘅呢個數係，同埋32都係一啲靜嘅數，所以所有都基本上係又唔係所有嘅，有3個靜嘅數，但係一個16咧就係動嘅數，所以佢其實係好活躍又得。但係佢靜起上嚟咧，會偏向負面嘅。畫下嘢咯，其實我覺得需要嘅，抒發下或者傾下偈啊，無無聊聊嗰啲咧。不過做得藝術總有啲情緒，即係都會嘅，係有啲 emotion 咁樣，咁你先可以抒發到出嚟。係啊，所以可以 OK 嘅。嗱，你睇幾好2個24啊？個咩？桃花。2個24係嚴家希係24，明家希係24。冇錯。哇！而且明家希24呢個咧，屬於係觀眾嘅一個位，係24桃花，觀眾好中意佢。咁如果呢個頭嗰2個字加埋24咧，24咧頭嗰2個字。頭嗰2個字都得，一樣係有呢條數，但係就唔夠下邊加埋會勁啲。哇！呢個真係勁。係啊，其實頭先之前我哋講嗰啲歌星都有24啊，嗰啲嚟㗎。呢個咪咧觀眾咯，24咯，係嘛？柯宇飛係嘛？係就係咁樣咯。嗱，一樣有啲設計喎，睇睇最尾嗰2個字，頭加尾又有。其實呢啲冇乜秘密嘅，呢啲係台灣姓名學已經存在喺呢個世界30幾40年㗎啦。好多人都識啊！呢個23記唔記得？23都得嘅。都係桃花數，即係觀眾。嗱，呢個係咪24周展？一個方又係喎。係嘛？所以你叫我揀，我唯有係揀桃花源觀眾中意。喂，咁如果你係？即係真係喺事業上邊嚟講，你要捧一個歌星，你都捧個有人緣啲嘅，係咪要成功啲啊 ？TVB 俾你入圍嗰剎那未有計過？梗有啊！點會唔計先啊，大佬？就算唔係都改晒名咯。改名先啦，咪係咯，改個二記又成咁樣。係啊，會㗎。如果2個字嗰啲咪少咗啲組合咯。係啊，所以2個字嘅名咧，如果佢個名好就 double 好。但係如果衰嘅話就 double 衰，雙倍衰，所以咧好難改，即係好 high。姜濤嘅名一定係好好啦。冇錯。肯定啦。姜濤咪2個27咯變咗，咁27就即係魅力桃花咯。哇！真係咪亂講？所以好有魅力咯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喂，係咁㗎。大家改呢啲好喎，即係幫仔女改又好啦，或者旁次咁計師。係啊。師傅。所以師傅話贏在起跑線啊嘛。係啊。多謝師傅啊！多謝師傅。帶出一個良地同師傅。係啦。好啦。係。飛龍。啊，好，拜拜。